歡迎翻嚟冇得傾。咁啊，有好多朋友咧，而家學拳咧都未必係上拳館去學拳噶啦。咁啊，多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學啦。咁又咁樣討論一下，究竟我哋喺拳館學拳啦，又或者係喺體育館啦，或者健身中心學拳啦，其實最後對你有啲咩特別幫助或者係你想學啲咩嘢，應該要去邊一度咧？咁如果你都有嘅同樣嘅疑惑咧，亦都可以留言分享一下啦。又或者你有其他嘅問題想問嘅話咧，不妨可以直接話俾我知，咁我可以喺留言嗰度覆你啦。又或者係上我嘅個人網站跆拳道 Owen TAEKWONDOWEN.com， 咁裏邊咧有個直接對話嘅功能嘅，或者將你嘅問題咧經過右下角嘅聊天室咧咁話俾我知就得噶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聽呢個節目，呢個節目主要講關於啲武術相關嘅知識啦、趣聞分享嘅，咁都係啦。咁最緊要咧就係如果你覺得呢個節目啱聽嘅話咧，不妨分享你嘅朋友。如果想支持一下嘅話咧，喺我嘅個人網站上面呢度有捐款連結嘅。好啦，咁講下今時今日咧，其實最有趣嘅位就係咧好多人提倡做運動，好多人都話可以打拳係健康咁樣。咁但係咧打拳還打拳啦，咁打拳咁應該去邊度學咧嚇？而家學拳嘅地方咧就多咗好多啦，咁包括有健身室啦，有以前嘅體育館啦，又或者你真係上翻拳館啦，拳館都仲有分，究竟係天台拳館啦，舊式嗰啲一個私人單位咁嘅拳館啦，定還是真係好似工廠大廈咁樣有擂台咁樣有沙包咧係操拳手咁樣。不過，如果就算你冇印象嘅話咧，亦都可以不妨諗一諗，究竟你自己喺呢一刻覺得學拳嘅地方應該會係點嘅咧？好啦，咁事實上講呢一個話題咧，又真係有啲闊嘅。點解？因為學拳還學拳，咁學乜拳係一件事嚟噶嘛？係咪？即係學泰拳又學拳，學洪拳又係學拳，學跆拳道又係學拳啊！咁學柔道你可唔可以當學拳？係咪？好似係，好似唔係咁樣。咁而最大問題就係在於，咁究竟你係想學嚟做乜嘢？係咪？你想學嚟做乜嘢？導致你會需要揀，我係想去邊度學拳？近年多咗好多人講學拳咧，其實好多時候都係講話打下拳咁樣啦，又好快咁樣同大家分享一下。打下拳嚟講咧，好多人咧好混淆咗個概念，就係在於咁我而家打拳，咁我打咩拳咧？個教練攞住個把刀，砰砰砰，有個沙包打落去，開開心心咁咪叫打拳咯，係嘛？咁即係打緊咩咧？其實大部分人都冇好細緻地分析嘅，亦都冇諗過啦。最多係點咧？就係戴咗個拳套，佢做乜我話做乜，咁叫打拳啦。咁我哋最簡單咁樣分啦成日都講嘅戴咗拳套打嘅拳係一定泰拳咧？唔係嘅點解係咪叫 boxing 咧？亦都唔一定嘅，因為boxing 拳擊啦就淨係用拳嘅，係咪泰拳咧拳腳踭膝都會用嘅。咁如果你有拳腳又冇踭膝嘅話咧，有機會叫 kickboxing。不過問題係香港教呢三樣嘢嘅人，可能好大機會係同一個教練。OK， 即係一個教練識得教泰拳，識得教 boxing， 識得教 kickboxing， 係完全冇問題嘅。個重點咪在於唔係你要打啲咩嘢，重點咪在於你想練嚟做乜嘢啊嘛。如果你話純粹想埋下把當做 cardio 嘅帶氧運動出下汗嘅，又或者純粹想揼人嘅啫打落個把度乒乒乓乓，覺得自己好爽好開心可以舒壓嘅，其實真係打乜都冇所謂嘅喎。重點係在於你想起腳啫嘛，或者你介唔介意埋身用踭膝啫嘛埋身用踭膝咧的而且確係辛苦好多嘅要求個高啦技術難度又高啦你又要啲筋又鬆啦，如果唔係你打唔中啦。最大問題係咩咧？通常打踭膝咧，啲手踭膝頭咧好容易係磨損嘅咁所以咧有人就唔中意就係玩拳腳啦咁拳腳啦又係啦有出拳又要踢腳咁，但係咧又有人覺得啲筋唔鬆隻腳踢唔高咁寧願唔踢腳，淨係打拳就變咗打 boxing 啦。好咁，但係頭先講嘅最大嘅重點係，其實從來都只係視乎翻你係想學嚟做乜嘢先。打拳好唔好？打拳睇你講個好處係好喺邊先。課健康嚟講好唔好？做運動就好噶啦。講真係你做咩運動都好噶，你有做一定好過冇做，啱唔啱先？咁所以打拳好唔好？打拳一定好噶，以你健康嚟計，以做運動嚟計佢好噶。好，但係你話打拳係咪一個好好嘅 cardio exercise 咧？咁似乎未必，除非你話 cardio exercise 帶氧運動，你係純粹諗咗帶氧等於消脂。咁打拳係咪一個好嘅消脂運動？係。但係打拳係咪一個心肺功能訓練咧？唔算點解？因為如果我哋要好細緻地去分心肺功能訓練係攞嚟做乜嘢？係訓練你心臟同埋心血管循環嘅能力。OK，
你如果要呢一部分做得好，其實最大嘅重點係你要令到佢有持續嘅輸出。持續嘅輸出係真係要做 cardio 嘅，係真係要重複一個動作做好耐咁樣先叫做到 cardio exercise。OK， 如果你單純地透過做一啲爆發力運動嚟到諗住提升心肺功能咧，唔可以話唔得，但係佢唔係做緊嗰樣嘢嚇，因為如果我哋透過一個好短嘅爆發力訓練，例如可能就係喺埋把3分鐘，哇打到喘晒氣，唞1分鐘，然後再打3分鐘，哇想死咁就係好，然後唞1分鐘再打3分鐘，哇真係嘔咯喎！但係佢咁樣嘅情況係咪代表佢可以等於練緊心肺功能咧？唔完全係，因為喺呢個練習其實佢只係適應緊一個喺擂台上面打比賽嘅節奏。佢可以令到佢消脂功能好多，但係唔係因為喺做緊嗰陣時，因為佢係做完呢一 set 運動之後，佢後邊要補充翻呢啲能量，所以會有更加好嘅後燃效應。但係呢一樣嘢唔能夠完全取代帶氧運動。好簡單，你想象下，如果得嘅話，咁我係咪淨係靠踢腳踢沙包嚇？不停地做3分鐘，中間1分鐘休息，又或者啦，狠心啲做啲塔巴塔20秒、10秒、20秒，好咁樣做完之後，係咪可以令到佢跑到馬拉松咧？係咪先唔得噶嘛？因為你好明顯都係兩樣完全唔同嘅能力嚟噶嘛。如果我想去跑馬拉松，我要有持續2個鐘頭以上嘅能量可以輸出俾我穩定地keep 住一個 pacing，keep 住一個步速一個跑速，去到完成嗰個項目。而呢一樣嘢，你就算練 HIIT 有幾強都好，都係取代唔到帶氧運動噶嘛。咁所以如果你上嚟講話帶氧運動用呢個打拳去做一個心肺功能訓練，當係帶氧運動咁得，其實佢唔得嘅。但係你話喂唔係喎，我瘦到喎，咁係打拳係瘦到啊，所以好睇你真係要嘅係乜嘢嘢。如果醫生係建議你你係真係要做心肺功能訓練嘅話咧，其實同打拳係未必有直接關係嘅。咁所以咧兩樣嘢可唔可以取代咧，就唔能夠完全取代嘅。咁呢個一個好大嘅重點咯喎。好啦，第二樣嘢，好，如果話以打拳嚟講我想瘦，我想修身得唔得咧？其實又有一個有趣嘅位嘅。如果純粹靠打拳可以瘦，點解拳手仲要減磅，係要做其他打拳嘅運動？係咪？包括咩啊？可能係跑步啦，可能係焗汗啦，可能係去水啦咁樣樣。咁呢啲唔係靠打拳嘅喎。如果我純粹打拳已經落到磅，咁咪打拳打多啲咪得咯？咁咪仲好係嘛？經濟效益嚟㗎嘛。我打多啲拳係嘛，咪快啲瘦咯。我仲可以練埋技術添。咁我做乜仲要特登去做一啲無謂嘢？即係例如所謂跑步係無謂嘢咯。你仲要特登長跑好長嘅話，係咪無謂嘢？如果咁樣計落去嘅話，好嗱，你咁樣計翻條數嘅話咧，你就會明白，純粹講打拳本身嚟到做一個落磅消脂，其實佢係咪最有效嘅咧？似乎都唔完全係，因為有其他嘅運動可以更加有效地做呢個效果。而更加重點嘅係喺拳手嚟講，落磅呢件事係真係望住個數字去落嘅。咩叫望住數字去落咧？最簡單就係我能唔能夠過磅打到嗰個比賽啫。我過都就得㗎啦，我其他嘢唔使理。咩叫其他嘢唔使理？包括我行完上磅，磅完暈低都冇問題㗎，係咪先？只要我過磅嗰刻我過到就得㗎啦。我哋睇下最近俾人打到趴喺度嘅 routine 你就知啦，係咪？佢過磅之後個人係虛嘅喎，係嘛？睇埋啦，另一邊嘅黐媽都係啦，過完磅之後直頭覺得大家都質疑緊個磅咪就過到先啦，係咪？但係過完磅之後咪又係輸咯。對佢嚟講，過磅係一個數字，我就要玩完嗰個數字啊嘛。但係如果你需要減嘅磅，你需要減嘅重，你需要減嘅脂，而唔係一個單純嘅數字嘅話咧，用呢種方法其實完全做唔到嘅。OK， 即係你用拳手減磅方法其實係唔適合嘅，因為呢個方法好短期內可以有效果嘅啫。好啦，我哋更加重點嘅就係在於打拳，你真係想要嘅係有啲乜嘢嘅效果？我哋講現代人嚟講，好少人真係會為咗我要自衞，我要保護到自己，所以去學拳。如果係嘅，其實都好少會揀健身室或者揾個教練、揾個 PT 去帶你打拳就算數，好少。因為實際上打拳係一個好好玩嘅對策過程。咩叫對策過程？就係
教練同你講你要做啲乜，咁你做，咁啊人一仲要俾反應，可能要擋，可能要閃，跟住還擊可能要記唔同 combination 我要拳拳腳腳咁樣有唔同嘅招式組合，令到我哇好似好爽咁樣，好充實咁樣過咗一堂，而唔係一個好悶嘅重複動作去跑下步啊、踩下單車啊、划下艇咁樣佢係有一個比較有趣味性嘅運動，令到我更加想做運動，係一個好大嘅好處。OK， 第二就係佢刺激刺激在咩咧？刺激在原來我會俾人打嘅喎，我要擋嘅喎，我要閃嘅喎呢一個係激發緊你求生本能嘅一個訓練呢一樣嘢唔係樣樣嘢都做得到，係咪？你無端端打 pickle 婆咁樣先算啦咁 pickle 婆唔會有個波飛埋落塊面度咁啊，正常係咪？個個向住地下打波，你唔使閃乜滯㗎嘛，你只係諗打個波嘅啫嘛。但係打拳一個把冚落你塊面度，你真係要閃嘅喎，大佬閃唔到都要擋到喎，係咪？擋唔到真係會痛嘅喎。呢一種感覺導致你有一種求生嘅慾望出現好刺激哇！原來我喺死過翻生咁樣。咁但係當然大家都知咧，其實教練係射住你打㗎啦，係咪？你打到好似好大力咁樣，都係得把聲嘅啫，有幾多又真係好大力咁冚死你好咯，更加重要嘅係咩咧？更加重要係喺你打落去嘅過程入邊，你一個好直接嘅宣洩效果講真，喺現代人嚟講咧，我哋經常地被教育唔好喐手喐腳有咩我哋文明解決咗佢咁但係你睇小動物你會見到兩隻貓喺度講道理嘅，冇噶嘛一言不合開打噶啦，係咪？打交係本能嚟噶嘛 ，even 佢哋係玩緊小遊戲，佢哋都係一個打交嘅模式去到玩嘅，係咪？我都係擒住你咬你兩啖哪怕用唔用力都好啦我都係會咬你，本能嚟噶嘛。本能上你會需要學習點樣去保護自己點樣去來腳拳腳來往嘅過程入邊嚟噶嘛，而且喺打人嘅過程入邊咧輸緊壓噶嘛雖然好殘忍，但係呢個好現實嘅一樣嘢就係你打嘅力量出去嘅時候當你可以好用力咁樣打完人哋一拳，唔係打到人度啦，你打個靶就好，打個沙包又好其實真係解到壓噶喎。一個好直接嘅舒壓方法嚟嘅喎，你試過你就好明白呢種概念我老婆成日都咁講㗎啦，打個老公係最開心嘅，係啦。咁你發現咗咧呢一種嘅情況咧，係其他運動好難去替代嘅有好少運動係真係俾你直接地用盡全力地去打爛一樣嘢，或者去打一樣嘢咁樣。咁所以喺打拳嚟講，舒壓呢一樣嘢咧，我諗係最令到現代人係樂意繼續去玩打拳呢種運動嘅。好啦，咁但係咯，頭先我哋想講嘅就係話，咁打拳有咁多好處啦。咁但係打拳你會去邊度打拳咧而家好多人接觸打拳嘅地方咧，好大機會喺邊度咧？喺健身室接觸嘅。以往喺連鎖健身室，而家都係啦不過舊時嘅就係我例如你講加州舒適堡咁樣嗰啲咧，嗰啲健身室係點咧？無端端又有啲擂台，又有沙包咁樣你唔好理個教練識唔識打拳，但係佢會教你打拳，你又覺得好似好有型咁樣，好似好好玩咁樣喎。好啦，咁咧你就會有機會喺嗰度會學到拳啦。點解頭先講啊嘛？你會覺得嗰個係一個比較有趣而可以做到出到汗又好似做到心肺功能效果又出好多汗之後好似就會瘦啲咁樣嘅感覺但係重點其實我成日都係講係咁，我有個教練陪你玩啫。而你可以有互動啫，即係個教練又可以喐你又可以喐你可以揼個教練，個教練又會防守揼翻嚟咁樣。喺呢個過程入邊會導致你覺得喂好好玩喎呢一件事咁喺健身室學拳咧好多人喺近年都係咁樣，跟住然後就去咗邊咧？其實都係健身室嘅模式就變咗做團體班啦。團體班分兩種啦，一種就真係會出拳埋把有沙包打嗰種打拳啦。另一種咧可能好多人留意唔到嘅就係所謂嘅什麼 body combat 嗰啲咧，用打拳嘅模式做一啲運動啦。又唔係真係跳舞嘅，我哋跟住就1、1、2、2踢咁樣啦有啲咁嘅模式去練習又好似好玩喎，係嘛？出拳，去咁樣有節奏咁樣，又好似跳緊隻舞之餘，但係我又可以好型地出下拳打下拳，踢下腳咁樣咁呢種模式咧，亦都引咗好多人咧，就覺得呢啲叫做打拳帶住 MMA 拳套當自己喺度跳緊舞嘅時候咧，真係打緊拳咁但係 at least 都係一個接觸嘅過程嚟嘅，即係都係令到人接觸咗打拳呢一件事。有人會質疑咁喺健身室學呢啲打拳嘅嘢係咪真係有用㗎？好 depends 你教你嗰個係邊一個。舉例而家仲喺度㗎，有啲大嘅健身室佢係真係揾緊職業拳手過去㗎啦去到教你打拳嘅。
佢真係同你練對打添嘅嚇，亦都認真地打到，甚至係打到咩程度？甚至可以打到你真係可以去出賽嘅程度嘅，視乎你想唔想嘅啫。啊，擂台專業嘅，包係專業嘅，教練係專業嘅，打出嚟嘅其實都好自然係專業嘅。問題係你係咪真係想喺健身中心可以練到打到比賽嘅水平嘅啫？唔係話唔得啊，唔係話唔得啊，得㗎。只可以睇下你係咪真係想做咁樣樣，而其實事實上都有唔少拳手係可以喺咁嘅途徑出嚟嘅。不過大部分會點咧？大部分就係去咗另一個情況，去咗拳館去練拳啦。好啦，拳館又有咩一回事啊？唔同嘅拳頭先都講過啦，有泰拳、有跆拳道、有洪拳啊。拳館主要嚟講就係就係一個私人地方啊，佢個目的係攞嚟練拳嘅。咁其實咧，而家近年嘅拳館咧，同以前嘅拳館咧都有啲分別嘅。近年嘅拳館咧都係似翻健身中心嗰啲模式，即係點啊？就係你上嚟咪係上堂咯，啊咁你上咗邊一堂咪計幾多堂咯，咁啊用段堂去計錢咯。啊咁如果你個月費係包咗上好多堂嘅，咁咪上好多堂咯。咁如果唔係嘅話，都係一堂咁樣計㗎啦。咁啊好似好正常係咪？但係咧，其實以前嘅拳館係點樣咧？以前嘅拳館咧係晚晚都練拳嘅。OK， 你上嚟就係練拳㗎啦。可能最多講嘅係我哋嘅練習可能7點開始，或者9點開始，或者每個鐘頭都有得開始咁樣樣啦。啊，但係甚至咧以前咧好多拳館咧，你係上到去咧係真係自己就做嘢做自己嘢咁樣咯，自己就做自己嘢，自己做自己嘢咁樣咯嚇。打沙包就打沙包，練拳嘅練拳，練武器嘅練武器咁樣樣啊。係圍埋一齊做緊一啲嘢嘅啫嚇，又或者除非好師傅好有主題啦，嗱我哋而家一齊要操一套嘢咁樣樣，咁咪一齊操一套嘢咯。好啦，嗰個感覺似係咩咧？似係嗰個地方咧似啲健身室係你都卡入場，不過入咗場之後咧就淨係得練拳嘅啫，就唔係做機啊，唔係跑步啊，唔係舉鐵啊咁樣樣啊。你嘅練嘅就可能就係練拳啊嚇。設翻咗一個會所啊、屋企啊、社區中心啊乜都好啦，落到嚟成班人都係為咗練拳而喺嗰度嘅啊。咁啊，以前嘅拳館係咁，咁咧所以咧嗰陣時咧就會多啲叫咩？嗰啲叫師徒制啦。我俾嗰個學費就真係包月嘅，包咗之後咧，我總之個時間我上嚟，我一日上一個禮拜上到嚟3日咪3日咯，5日咪5日咯嚇。上嚟有啲咩咪練咩咯，有啲咩咪練咩咯嚇，就磨到突然之間有一日你成為咗師傅為止啦咁樣樣。咁舊式拳館好多都係咁樣樣，不過而家都越嚟越少見。第一，好明顯你會聽到呢種計法其實唔襟做嘅，因為咁我一個嚟上你1個鐘頭嚟上5個鐘，其實冇分別噶嘛。咁我計你1個鐘頭錢定5個鐘頭錢咧嚇，係咪？咁第二就係除非大家好唔介意個錢嘅啫，係咪？如果唔係咧，你一計數咧，你就發覺咧呢啲時候咧啲學費係唔知點收好嘅。你又都唔知點交好嘅嚇，咁即係除非我好係咯，頭先咁樣講咯，個師傅又好唔介意錢嘅啊，啲徒弟們即係就算徒弟走咗都唔怕嘅咁樣樣，你上嚟學啦，咁就俾你學嘅，咁啊得咯。但係而家越嚟越少，大佬個個都要揾食，係咪？你仲要喺香港更加唔使諗啦，係咪先？你喺香港教你拳嗰個師傅如果佢係全職教拳嘅，你想象下啦，全職教拳嘅即係話佢食唔食到飯就睇你交唔交到學費。咁你交唔到學費，咁佢食唔到飯，咁佢點解仲要俾你學咧？係咪？以前唔同啊嘛嚇，以前大家可能個壓力冇咁大，係咪？咁啊相對地又多啲容許嘛。咁而家唔係啊嘛，係嘛？個個都要交租係咪？個個都要食飯咁樣個個都要出去咁樣搭車你都要錢啦，係咪？睇醫生又要收錢收貴係咪？好啦，咁所以咧你要諗翻轉頭咧，喺呢個年代咧，其實多咗咧就係拳館咁樣打卡溝堂咁樣做嘅。師徒式亦都係因為咁樣咧，係相對地少咗嘅，少咗咁樣去練法。唔襟做啊嘛，做唔掂啊嘛。好啦，咁除此以外啦，拳館仲有啲咩特色咧？嗱，再講多少少咧，就係拳館頭先講啦，你似一個聚腳嘅地方啦。咁例如我哋自己間館啦，我哋自己間館而家搞緊呢度咧，真係想係容易啲，成班人翻嚟一齊喐下。雖然都係計時間啦，即係我哋斷堂計嘅都係但係咧就係想你翻到嚟一齊喐，一齊想練啲咩嘢就練啲咩嘢有比賽咪練比賽嘢咯，冇比賽就咪練翻啲招咯。我哋練翻啲招係講真，一個直拳練20年你都仲可以有嘢執㗎啦，係咪？你逐樣去練翻好佢，練到你嗰樣嘢可以好自然地隨時用到嘅。如果有新朋友嚟嘅時候，我哋咪可以又交流一下，喂，原來一招係點樣可以執正佢調整得打得好啲，打得靚啲嘅嚇。呢一種情況咧喺我哋呢間館咧，所以點解叫會館啊嘛？就係容易啲，想大家一齊係為咗個目的去到練嗰樣嘢，而唔係純粹喺上嚟打卡、上堂走冇呢啲嘢嘅。好啦，
下一種咯喎，下一種咧其實似係咩咧？似咩咧？喺體育館啊嗰啲咧租場教拳嘅模式。咁講到練拳咧有咩好處咧？好處就係平咯，因為通常體育館嗰個價錢平啲啊嘛，甚至好大機會唔使錢添啦唔係體育館唔使錢，社區中心唔使錢租金咪比較平啦咁大家喺體育館學嘢亦都會方便啦，因為通常體育館喺屋企附近都會有啊嘛。而好多人咧其實咧係特別小朋友學拳咧係好傾向係喺體育館學先嘅，近啊嘛，方便啊嘛，係嘛？通常又平啊嘛，咁所以就喺體育館學拳啦。咁體育館學拳好唔好？固然好啦，地方大係咪？又有多support，即係又有水機啊，又有沖涼房啊，係嘛？有 locker 啊咁樣相對地好啦。咁但係體育館個唔好處咧，亦都係至今一個好大問題就係、體育館咧，其實 book 場係相對難嘅特別你越嚟越多人做運動，你想 book 一間房例如你當如果我哋以前喺體育館租場咧教拳啦間房咧一係就會變成2張乒乓波台，一係就1個舞蹈室。咁即係話咧，打乒乓波嘅人同埋諗住攞嚟練拳嘅人，同埋諗住攞嚟跳舞嘅人咧，係會同一時間爭緊同一個 time slot 嘅，同一個時段你係會爭緊嘅。而只要有1張乒乓波台成功爭到嘅話咧，咁你大鑊啦，因為佢唔會開1張台然後俾半間房你噶嘛，即係開到1張乒乓波台就會開埋第2張乒乓波台，係咪？咁你就爭唔贏噶咯喎。咁變咗咧，你有陣時咧，而家有啲做法咧，就係咧，你發嗰啲廣告都係咁樣樣㗎。點解啲廣告咧，佢話唔到俾你聽，佢係喺邊一間體育館咩時間開班？佢只能夠話俾你聽係咩咧？可能係九龍區體育館觀塘區體育館星期一夜晚7點至8點咁樣樣就會有堂。點解會咁樣做？因為個教練佢都 confirm 唔到，究竟我呢個月我喺邊一度邊一個體育館可以長期上堂？因為冇嘅，好多時候大家都係爭嘅啫嘛。呢個大家爭咧就係例如如果今日星期三。我可以租咧，其實租到下個禮拜2嘅場嘅啫。咁我去到下個禮拜2嘅場咧，就係要朝頭早7點鐘 log in 然後爭到贏嘅，咪有場咯；爭唔贏咧，咪揾第二個場咯。好啦，第二個場都揾唔到咧，嗰堂就 cancel 噶啦。咁你變咗咧，其實咧而家體育館學拳咧個唔好處就係在於咧，你可能有機會冇辦法固定地喺嗰個時間喺嗰個地方上堂。呢件事就好大鑊啦不論課教嗰個同埋課學嗰個都好大鑊。喂，我頭先講啊嘛，如果我喺體育館學拳，其實好大機會係年紀細噶嘛。我頭先講噶嘛，我喺體育館學嗰個大機會係咩啊？為咗方便啊嘛。喂，今個禮拜喺樓下，下個禮拜喺隔離條村，再下個禮拜可能冇埋堂添，我點學啊？係嘛？咁所以平有平嘅好處，但平都有平嘅唔好處，就係佢個流動性好大，係咪？咁當然啦，係咪全部都唔係咁？唔係，你都有機會有啲團體租到場嘅。咁但係如果越嚟越多人係咁樣爭住喺個體育館度租場咧，其實都預示到越嚟越難租場。而我哋都係咁樣租唔到場嘛，係咪？係啦，咁所以咪自己開個館咯，係啊。咁所以咪要捱貴租咯，係啦。咁所以個情況就係咁樣樣啦。咁我哋諗翻轉頭啦，就係話啦，其實咧講到尾，頭先講過啦，好視乎翻你學拳本身想要啲乜嘢嘢。喺體育館學拳咧，有另一個大嘅問題就係在於咧，你要練習嘅嘢咧，好 depends 你個教練帶咗幾多日去嘅，即係好地地咧，教練就唔會帶啞鈴去到練拳嘅，係咪？咁但係喺拳館練拳咧訓練器材就隨手都攞得到嘅喺健身室都係啦咁但係你話你去體育館上堂咧，就係啦，可能沙包未必有啦，要跳出嚟啦，要搞一輪啦啲隻有可能要鋪啦，學柔道你就知㗎啦你上2個鐘頭堂，實際上頭5分鐘同尾5分鐘都唔係上緊堂嘅半隻同半隻啫嘛，係咪？咁你咁樣搞之後，其實冇咗好多時間係真係去緊練嗰樣嘢，咁咪即係蝕咗咯，係嘛？如果你諗住你為咗平去到做嗰個運動嘅其實喺體育館學拳冇着數㗎，個着數位係因為你好多時間可能俾人攝來攝去。我哋以前就係啦，你喺活動室教拳，乒乓波房係咪？乒乓波房咪收台咯，係嘛？收台嗰3-5分鐘冇人理你嘅喎，嗰3分鐘係計緊你嘅時間嘅喎，但係下一班嚟到準時上堂，佢係準時要嚟上你堂嘅喎，係咪先？咁點計啊？冇得計㗎嘛。咁所以啦。如果你話你好唔介意嘅，你預咗嘅咁咪 OK 咯。但係你話你好想真係想捉啲嘅，例如我哋館上堂咧，我哋好少會上堂編得好密嘅。我哋呢度落堂之後咧，你要練嘢可以練到陣都仲得嘅練夜啲都得係咪？甚至我哋有一班練到11、2點走都仲係冇問題㗎。你肯練就得㗎啦，有乜所謂啫？最緊要係你肯唔肯練啊嘛。講到底，最緊要嘅係你揀邊度學拳，其實嗰個地方唔係好大嘅問題嚟嘅，嗰個教練會比較大嘅問題。OK， 你想學，你話純粹想喐下嘅，你揾個同你夾到嘅人已經好好㗎啦。
你話你想學做拳手嘅，喺健身室其實一樣都學到做拳手嘅，只要個教練係一個可以帶到你出去比賽嘅人，咁都可以練到嘅。哇！你話唔係嘅，好想有啲好有規模、好有架構咁，我要一個禮拜學幾多堂，一個禮拜學幾多堂嚇？要定時定候喺咩地方可以學到嘅？咁啊真係揾間館有一個自治嘅地方練拳會比較好。所以最緊要都係由頭到尾，你想練啲乜嘢你就去邊度去揾啲乜嘢地方去練拳，而唔會話喺體育館練唔到拳手，喺健身中心就唔可以休閒，喺拳館就一定係練到死咁，就係冇啲咁嘅事嘅，係咪？喺我哋館從來都唔會係就係做拳手嘅，喺我哋館你想玩，我哋都有唔少朋友係上到嚟，我真係為咗喐嘅啫，唔考帶唔成嘅我真係學下嘢就好噶啦，一樣可以。今時今日講真，最緊要係咩咧？係你願唔願意去做運動？好多人根本而家係諗唔到一樣嘢去到玩，揾唔到一個興趣去到堅持。如果你諗唔到嘅話，其實不妨以打拳作為一個途徑，去到開始做運動。起碼由開始做運動嚟計，你就會慢慢揾到興趣，或者你可以排除一啲你唔中意嘅嘢，都係令到你揾到興趣嘅方法嚟㗎嘛。最緊要係真係開始做運動啦！好，我哋今集分享到呢度先。如果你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嘅話，不妨分享俾你嗰啲冇做運動嘅朋友啦，又或者係分享俾嗰啲以為去到拳館先可以練到拳手嘅地方啦嚇。你如果你想知道邊一個健身中心一樣有拳王教嘅，我話俾你知，即時介紹俾你。咁就講到呢度啦。如果覺得有興趣嘅話，不妨分享出去啦，或者留言啦。最好嘅就係上我嘅個人網站跆拳道奧運 TAEKWONDOWEN.com， 將你想聽嘅話題話俾我知，甚至覺得我講得好嘅話，喺首頁有個捐款功能嘅，隨緣樂助，多少無拘。咁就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